死亡嘅權勢，即係去控制住我哋。我哋已經係成為一個即係自由嘅人，成為即係有天國權柄嘅人。我哋可以去克服所有嘅即係困難，因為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邊，我哋有咁嘅能力，亦都我哋唔需要去即係擔驚受怕。我哋有力量可以去面對我哋生活上所面對嘅即係難處。求神亦都係即係讓我哋繼續去即係一路去經歷你喺我哋生命中嘅復活嘅大能，讓我哋去將我哋嘅即係生命同你喺我哋生命中嘅計劃去對齊，讓我哋即係行喺你嘅旨意當中，去成就你嘅美意，亦都讓我哋生命覺得係有價值嘅。我哋係即係唔係嚟到呢個世上係即係淨係得個吃喝玩樂，或者係即係百無聊賴。我哋係有目的嘅。主要我哋嘅即係有即係我哋係有權柄嘅，因為我哋係神你嘅兒女，我哋可以去做我哋即係主所差遣我哋去做嘅嘢。我哋唔需要驚，我哋唔需要怕。當然亦都我哋即係會有即係內心會有軟弱嘅時候，但係我哋軟弱嘅時候，聖靈喺我哋嘅裏邊亦都可以帶領住我哋，使到我哋剛強。聖靈亦都即係不斷咁陪伴住我哋。就算我哋個光景係幾唔好嘅時候，聖靈都喺我哋即係生命當中帶領住我哋，安慰住我哋，讓我哋可以去感受得到，即係呢個世界係有愛嘅，呢個愛係存在喺我哋當中，亦都係存喺我哋周圍嘅人。我哋可以去即係靠住耶穌，我哋互相去扶持，互相去度過我哋嘅即係日子。主，我係感謝你，讓我哋今日聽到咁美好嘅信息，帶領我哋即係繼續去行喺你嘅旨意當中。主，我哋多謝你，我哋禱告奉耶穌嘅名，阿們。唔使啦，幫我擺個台面，擺呢度好睇。Thank you。親愛主耶穌俾今日即係關牧師所講嗰度，叫我哋出死入生嘅時候，俾我哋真係有呢個嘅真係體檢。我哋嘅生命唔係話只係單單係一個信咗主嘅基督徒。當我哋面對困難嘅時候，我哋軟弱到係企唔到身，行唔到。神啊，你俾我哋嘅生命，我哋真係每一次真係想到神，你已經為我哋釘十字架，你流出嘅寶血潔淨我哋嗰時候，我哋知道我哋有嘅新嘅生命，因為主耶穌你就係有復活嘅生命喺我哋當中，幫助我哋真係當我哋有好多嘅負面思想嘅，我哋奉你個名去拒絕，亦都俾我哋真係就即刻俾我哋真係睇到就係話呢個世界係好多黑暗嘅，但係就係因為有我哋要成為光，要成為鹽，幫助我哋真係有一啲真係而家深陷到或者弟兄姊妹或者無論佢哋面對嘅健康好似 Willie 哥咁樣，神啊，我奉你個名拒絕 Willie 哥。裏面咧，真係佢話我唔掂，神啊，喺神裏面嘅生命係佢係冇問題嘅。神啊，醫生都話佢冇問題嗰時候，神啊，雖然真係我哋仍然知道感受到佢可能真係冇氣力，好攰，但係神啊，你俾佢就係話生命喺主嗰度當中。神啊，俾佢真係仰望喺呢個當中，亦都為到阿 Sophie 佢話帶個女真係自己好似冇晒力氣嗰時候，神啊，你真係幫助阿 Sophie 真係回到你嘅當中，回到你嘅家當中，真係俾佢支取你嘅力量。神啊，俾佢真係出外周遊嘅時候，神啊，俾佢睇到嘅大自然環境，佢睇到神嘅奇妙，唔係淨係單單真係環境可能會即係打壓佢，但係神啊，你俾佢真係轉面，有呢個能力，有呢個出死入生嘅生命俾佢當中，亦都特別祝福佢個女，俾佢個女咧真係能夠醒過嚟，真係其實佢可以做到好多嘢。神啊，你俾佢真係拒絕佢裏面真係好多嘅藉口，以致咧佢行唔出嚟。
除去佢嘅藉口，神啊，真係你扶持佢，你俾佢真係喺你嘅生命，喺耶穌你做佢係美好嘅，神啊，你俾佢真係睇到你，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靠主耶穌嘅名祈求，阿們。哎呀，幾得意啊！呢個而家先睇到，如果冇人啊。真係主耶穌，多謝你，多謝你今日喺關牧師嘅講道裏邊，俾我哋能夠真次再一次去了解到出死入生。Yes. 我哋知道喺我哋好多個人生嘅道路裏邊，我哋所睇到嘅淨係黑暗。Yes. 我哋淨係睇到個背景就係黑暗。Yes. 但係我哋冇留意到，原來喺黑暗當中，我哋係有光㗎。阿們。呢個光就係神你自己嘅光照我哋。求神你俾我哋緊記住一樣嘢，我哋所追求嘅，我哋所要嘅，就永遠係喺神你嘅旨意當中，願意我哋跟隨你嘅腳步，堅定我哋嘅信心。我哋知道我哋嘅終結唔係就咁埋咗喺地下，我哋有我哋嘅靈魂，我哋嘅靈魂將來係會同主一齊嘅。天父，我哋多謝你嘅應許俾我哋能夠出死入生，只要我哋揸緊神你自己嘅應許，亦都願意將Henry、Ada、Connie、大表、二表嫂佢哋、強哥佢哋呢個月大家都去旅行，神你保守佢哋，俾佢哋有個平安，去到開始去玩嘅時候係開開心心，亦都係當中能夠紀念到佢哋，能夠紀念到感恩，因為佢哋有咁嘅機會周圍去。天父多謝你保守佢哋嘅腳步，保守佢哋嘅健康，願意神祝福佢哋，禱告奉基督嘅名求。Amen。好，親愛主耶穌，亦都俾我哋呢個團隊真係雁鷹團隊，因為每個人我哋都係好坦然無懼嘅嚟到你面前，亦都真係彼此即係能夠接納彼此嘅性格。亦都好似關牧師講，即係可能我哋會以為得罪咗人哋5%，其實可能喺對方當中係95%。神啊，無論係點樣嘅，神啊，你成為我哋嘅中保，即係你幫助我哋，即係當中如果我哋真係俾我哋能夠坦然去面對我哋嘅生命，亦都咧即係彼此去接納彼此不同嘅性格，即係有溫柔嘅，有衝動如彼得，有真係文靜如阿 John、約翰。但係無論係點樣，神啊，你都係藉着每一個弟兄姊妹嚟塑造我哋嘅生命。神啊，冇一個神你所做嘅每一個人都係美好嘅。我哋真係帶著一個感恩嘅心、謙卑嘅靈，謙卑受教，能夠起到呢個嗰度大家彼此去上課，互相即係不同嘅睇法，互相都可以接納彼此嘅唔同嘅睇法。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靠主耶穌嘅名祈求，係咪？好，開始上學，開始撳咗未？我哋撳咗未？有禮貌咯，撳咗啦，而家着紅色着咗啦，我撳咗啦，拜大家拜。走啦幾時翻嚟哦，OK。兩個禮拜啊？幾時翻2嚟啊？個禮拜，兩個禮拜翻嚟。兩個禮拜先啊，2月你翻嚟又會留幾耐啊1個月喎，好似。唔係10日。 total 佢 total。你唔知啊？爸爸媽媽冇話你知啊？好，開始。你有冇裏邊個眼鏡？你話係啊，講起眼鏡。係啊，冇眼鏡啊！我今日冇帶。我話阿 Ann 今日好犀利啊，半個鐘喺度揮旗，完全唔會。我平時其實你咁樣。係啊，我平時吹咗頭髮，我淨係吹咗頭髮，我手都係酸到我都企唔到啊，半個鐘。係啊，好似阿 May 婆婆話佢就係因為佢咁樣嘅手音咧。佢唔淨止係隻手啊，你入邊嗰啲五臟六腑好多。或者係啦，下一次咁嚟，哎呀真係。哇！寫到咁多而又多嚇。好，第7課，係佢第7課，係7課。
拆房，OK。放棄，give up 啊！阿 K 咧，今日唔得啊？洗碗，佢洗完，佢話差唔多喎。係佢洗碗係咯，洗碗。我等埋一齊先洗啦。睇埋一齊。唔係，我意思話一陣間先洗。好，呢個唔成日有。放棄反而整咗呢個俾我哋。I like 呢個嘅係啊，放棄啊，Ken！你想得咁多，放棄啊！放棄咩啊咧？啊，將你啲你想得到銀行啲存款，你想得到更多錢，你將你手上嘅錢俾晒我啦。俾晒我。好，大家攞銀包出嚟晒啦！係啦，而家攞出嚟，我攞銀包真係冇錢。真係好好啊！20蚊到嘅咋，我銀包入邊。係啊，因為我隨時走佬啊嘛，我銀行冇錢噶嘛。所以我美國先好慘嗰啲人問我哋唱錢咧，個個都知道。因為你哋好富有啊嘛，全部喺銀行噶嘛。銀行唔穩陣啊嘛。我哋 ATM 唔穩就所以我咪冇㗎啦。帶住喺身上咯。我係心中富有啫而家。你嗰啲我啱啱睇咗個消息，真係盡量少用 debit 卡，係啊，我唔用 debit 卡。盡量少用。就算你 debit 卡你都用 credit，因為好多人啲人喺個 machine 嗰度做咗手腳，所以啱啱有一個 news 俾 wipe out 佢個 bank account，就係佢用咗。冇得攞返如果想 cash 點算？都係入去攞。入去啊！入去 ATM 佢話你唔好喺個 ATM，或者你唔好喺邊啲冇乜嘢人嘅 ATM，你或者入去銀行裡面裏邊嘅 ATM。我覺得係啊嚇，即係我哋而家用錢嘅模式咧改變咗 ，sell Venmo。我根本所以我真係得20蚊喺度㗎，我個銀包成個月都唔使喐嗰20蚊㗎，即係變咗唔需要去攞錢嚇。嗰個ATM 卡我已經好耐冇喐過㗎啦，已經。我都係，係因為金錢曾經嚟過，zoom 到咗啦。就係冇用 debit，唔好用 debit 卡。喺 market 度用都唔怕咩 credit 卡，冇用用 credit 卡，唔好用你個銀行提款卡。我攞咗呢個雞蛋啊！係去咯，仲有好多攞晒。嗰啲雞蛋我哋唔要啦，唔好掉啦。用 credit 卡係啊，三門，你成啊嘛？係啊，你鎖門。用 credit 卡鎖嘅拉閘。包有一陣啊！ credit 卡，你每一個月你知道你放喺個超級市場。嗰陣時我係用 debit 卡嘅結數嘅，我唔係而家全部係 credit 卡。咁一個月你結數 credit 卡嗰陣時咧，你就知道我今個月買咗幾多嘢，我係咁唔係㗎，而家 debit 卡而家都好多 notify 你用過即係超過幾多次？每一次用2蚊。佢就即刻通知你，通知你，你自己 set 即係都想通知你㗎。我真係呢個2蚊係咪要用呢2蚊啊咁樣？嗰日我睇個 news 話 even 到你有呢啲，佢就 wipe out，因為點解咧？佢偷到你個 pin，佢偷到你個 pin 之後咧，你係冇得喺銀行冇得 claim，係啊，冇得冇得 claim。存款冇得 claim 翻 credit 卡可以。我自己一個 experience 咧，就係喺個漢林對面嗰間 farmer market，我好少用 debit 卡嘅。但有一日我現錢，通常我俾現錢，我嗰日冇現錢，咁佢又唔收 credit 卡，我俾 debit 卡。俾完嗰次之後咧，即刻我一日即刻有人碌我卡，即刻碌你卡啦。你有個所以我以後唔會喺嗰度俾 debit 卡。有個密碼啊嘛。個密碼就係偷咗你個密碼咯。偷你個密碼。佢個 machine 嗰度會偷咗你個密碼。佢唔係睇住你嘅，唔到嗰個意思我 get 唔到啊！佢偷咗你。總言之，銀行嘅提款卡唔好喺其他地方去用，你只係去銀行提款。唔係關你有冇編有冇乜嘢，係2張卡佢都會偷你嘅錢。分別係乜嘢 ？credit 卡你用咧係用 credit 卡公司先好似借錢用先，你可以 dispute， 即係話唔承認呢個我冇買呢樣嘢，佢會擔保。銀行嘅咧，你嘅現金咧，即係我依家戶口裏邊有5000蚊，我用咗我嘅提款卡去俾錢去超市去乜嘢。俾人 hack 咗入去，攞走我呢5000蚊，冇人會賠俾你。冇得換。你唔可以講唔關我事喎，我俾人偷咗我嘅密碼喎，我張卡俾人攞咗啊！你嘅現金冇得攞翻，嗰個分別就喺呢度。同埋你可以 debit 卡可以用成 credit 卡，就唔假如你使帶密碼。debit，你攞 debit 卡你可以用 credit，佢話你最好用 credit，就唔好用 debit。反正就唔好打入嗰個。唔好就用個 pin。即係總言之，唔好用 debit 卡啦，唔好理佢咁多。
你用 credit 卡嘅攞錢你咪走入銀行咯，排一排走到咁遠啊嘛，咁咪有時順便去 market 嗰度 Aldi 買嘢，咁咪順便攞埋。你一次過去個攞少少錢咁啊俾咩？一係用 credit 卡俾咯。我而家乜？唔係啊，我2蚊嘢我都俾 credit 卡啊，俾佢問你要唔要提錢啊嘛？即係幾間大嘅嗰啲安全啲嘅 Walmart 啊、Target 啊啲咁，你用 debit 卡咯，都安全啲啲。安全係啊。但係即係講咗俾你聽個風險喺邊度咯，咁一切後果自負。放棄，反而贏得更多，揸住。你根本就想你放棄個懶惰行遠啫，銀行攞錢，反而贏得更多。我到時俾人哋 hack 咗嗰陣時，早知我唔敢啦。或者我去嗰啲都係 market 嗰啲 OK， 我去咗咁多年啦，攞咁多年都 OK。好啊，一切後果自負啦。神保守得啊，唔會。唔係最緊要，其實係關乎在咧嗰時，你知佢啲 staff 咧，周不時唔同噶嘛。咁你點知個 staff 佢係即係好定壞咧？係咪？啱啱撞正嗰個佢整咗隻手腳，佢攞咗你啲資料。尤其是啊，點解做一輪咧？喺 supermarket 咧，唔係好多人用咗個food stamp 嗰啲卡咧去咧 CalFresh 咧就砰一聲又俾人攞晒。係啊，我話唔使呢好快，好快嘅咋嚇，快到。係啊。佢今日話俾你聽入咗去你嘅 account 啦，咁啊邊個係邊個話去買阿強哥？佢話佢啱啱先話到俾我聽。已經入咗啦，去買嘢，冇晒錢啦，冇晒喎嚇！佢話入咗嘅喎，冇晒，係快得咁簡單嘅就係，俾人盜用咗。OK，嗱，我喺度分享一個，啱啱聽到阿 Ann 呢個即係我哋講完佢就一句神保守。咁我想分享我做事嘅一個原則係，當我哋冇提呢樣嘢嗰陣時，你唔知道會有咁嘅風險咧。神就會保守，係啦。但係當我哋有提醒咗，亦都係神或者直接咁樣提醒咗，咁你就大安旨意神保守，咁即係後果自負。呢個選擇，多個選擇。係啊，OK。因為其實咧，有機會俾你聽到咧，就係神俾你知啦。唔係偶然嘅，即係其實就係點解 Ada 而家走嚟提出呢樣嘢？佢可以上個禮拜喎，佢又可以或者咩喎，係咪？但係佢提出咧，亦都係提醒咯，即係唔係淨係提醒我哋咁多個，其實無形中亦都係提醒你，因為原來你喺我哋群入邊嘅時候，你係會周不時用debit卡最多嘅，咁其實提醒你。但係只不過亦到翻轉嚟講，佢頭先嗰句就係話得啦神保守咁樣，咁其實都欣賞佢呢樣嘢喎，佢個信心係真係好大喎。只不過佢信心大咗之後，但係你都要有個行動咯。即係你有呢個信心係好事，管家嚟㗎嘛，我哋有責任保護自己啲嘢，我哋超乎我能力先至係神保守嘅。唔係或者你亦都可以即係喺銀行 set 咗個即係一個 limit 嚇，我最多係用300蚊、200蚊，幾多200蚊、300蚊咁。有人提，如果提200蚊，咁同埋即刻佢個銀行會通知你，咁變成就算你即係俾人攞咗呢200蚊或300蚊，咁你即可以同銀行即刻話我而家要停止佢，因為唔係我嘅。因為你係可以俾銀行知道我呢個，你除咗係要限自己咧，同埋保護咧，就係都俾自己唔好咁使得咁爽啦。即係話，我一日淨係只可以咁多，其實係好嘅，係好嘅。平時攞都係100幾十㗎嘛，唔係呢個。但係你冇 set limit 嘅時候咧，變成啲銀行有幾多錢，人哋都可以轉你走晒100幾十咁，佢有一個佢就攞晒你1、2千咁樣，冇你，因為你係完全唔知。即係你銀行有幾多攞晒㗎啦，攞盡㗎啦。唔係講我 set 咗100，我平時都係我攞100啫，唔係你啊！阿 Cat 依家要偷你錢，你銀行有冇超過5000蚊？你自己知係嘛？有冇超過1萬蚊咧？驚啲！有冇超過5萬蚊咧？阿哥好驚啊 ！OK， 我嘅銀行咧，感謝神咁多年嚟，好事有壞事，從來都金錢曾經嚟過，嘣就去咗啦。攞晒出嚟做 cash 啊嘛！頭先你睇嘅你幾沓大沓錢，因為係咯，嚟啦！主話就係你呢啲係使現金嘅人，佢係唔係好似我哋啲咁使卡嘅？去同銀行借。我不幸
埋我仲使錢添啊！將條褲掉落去使錢啊！OK，幾開心。所以今日就係話 give up 咯，點解叫你 give up 啊？繼續 give up。 give up and give give up more，give up to give more。呢度有就係再一次即係我自己睇啦，嗰句即係寫得咩？盡你所能地賺，盡你所能地傳，盡你所能地給予咯。即係有啲人好中意賺錢，但係佢哋即係俾啊，即係 give 嗰度係比較前面嗰兩句容易做，係啊，後面嗰句比較難難做。係啊，好多人都係。 give 啊，就算有錢都未必睇下點樣 give，即係即係呢啲係人性嚟嘅呢個，即係叫做咩咧？捨啊，唔捨得啊，唔係啊，會咧。擔憂，其實人咧擔憂，其實最主要都係擔憂。擔憂喂，嗱我有大筆錢咁啊嚇，其實喂我驚發生咩事，我需要用錢喎，幾大都等到即係我眯埋眼走咗之後，即係啲錢仲喺度啊，係咪？即係人嘅，即係保障啊，即係佢安全感啊，呢種安全感。所以我哋成日都同阿 David 講㗎，喂，你又即係單身，你屋又冇人掛慮，你家姐嗰啲又唔需要你去照顧佢話唔，夠啊！佢成日都話唔夠啊嘛，咩叫夠啫？你個酷哦，咩叫夠咧？係咪先？佢話唔夠啊！哦，即係我其實我人都係會，其實唔係，即係大家開玩笑，又唔係我人都係咁嘅，都驚喂你我點止80歲命，可能我102歲命咧，啱唔啱啊？冇人睇到住我係得69歲命，我69歲我走噶嘛，我希望我起碼96歲噶嘛，人都係咁。所以我哋嗰個思維就係，我哋有剩嘅先至會俾人，有唔係多有剩都唔咩都俾啊！即係驚住，即係我仲要㗎嘛係啦，即係有多餘嘅先去俾人。咁嗱，好似英文就 giving to the poor 咧，實情仲有一個就係，有時我哋捨得俾，但係我哋會覺得呢個人值唔值得我俾？係啊係啊係啊。會懷疑， judgment 係啦，會懷疑，會覺得呢個人我值唔值得俾？我哋都高高在上。唔係，但係我覺得咧，即係做施捨呢樣嘢，我哋要去學，即係去給予係要學，但係咧都係要有即係自己都要即係唔係話立亂去做呢個俾啊。啱唔啱先？我哋要有即係叫個智慧，即係我哋要了解，喂，呢個人佢係咪真係需要？係咪需要？或者我幫佢，我係即係幫佢係用邊一種方式？係咪先？傷害咗佢嘅可能係。所以我今日咧就即係呢個星期好困擾我，就係因為我亦都係個睇新聞，就睇到有啲人啦喺美國抗議，即係抗議佢哋即係俾警察咁多福利。佢話嘅點解你哋俾警察福利，要 cut 咗嗰啲 illegal 不合法嗰啲移民嗰啲 benefit， 即係喺度做抗議啊，好多而家發聲音又殺去咗5月1號都係。即係我就望一望，我就心裏諗，我話嘅如果你哋咁嘈咁支持佢哋嘅，點解你哋自己唔去用你哋支持呢一班人去支持佢，而係用我哋呢啲錢，我哋嗰啲錢係用咗好多喺好多方面嘅。我唔覺得佢哋需要我哋，即係佢哋啲即係唔係話一竹篙打沉常船人。大部分嗰啲人係咁去攞，係咁去攞，係咁去攞，係不滿足的攞。你話仲要 cut 警察喎？你 cut 咗警察咁嗰啲人點啊？嗰啲治安點啊？冇人理㗎喎，即係變咗好唔合邏輯。我所以話個最好咧，邊個支持嘅？唔該簽名，第時喺你個薪水喺你哋嗰度10蚊又好5蚊又好喺你度扣啊，睇下你支唔支持啦。喺你度扣，你唔好用其他我哋啲人啲唔願意嘅都要逼我哋去俾，即係我就覺得而家就係咁樣咯。嗰嚿錢根本就係我哋納稅人嘅錢。係啦，納稅人嘅錢。嗰班人去做 protest 嗰班隨時啊，佢哋係唔需要交稅啊，隨時佢哋都係喺度享受緊個 benefit 嘅。因為如果
如果佢根本個 family 入邊佢已經係有一啲 illegal 嘅咁樣喺佢嘅屋企嘅時候，佢根本就已經係有個 benefit 啦。即係我用咗我咁樣去猜測咯。咪兩個法官咪係咯，收留嗰啲非法移民嘛，又俾捉咗咯。咁咪咁佢係法官嘛，佢有呢個能力啊，咁你咪去咯，你咪去收咯。但係佢收留嘅其實佢收留佢喺佢屋企係幫佢做嘢啊嘛，佢唔係白白養佢啊嘛。只不過我屋企當咗個終點，唔係終點，係全日嘅家用啫嘛。有槍有嘢喎，即係都係人本性都係自私。我呢度咧個中文啊，我唔知英文嘅嘛，我中文就俾我哋講啊俾嘅。咁好多時我哋用施捨呢個字，有咩問題咧？即係施捨，我會覺得係真係好高高在上嘅。我有當我，即係我今朝喺度諗呢個詞，我哋係咪要用呢個詞或者係英文翻譯嘅？佢即係咪話一個 giving 啊嘛？憐憫啊嘛，佢用憐憫咯，即係唔需要話即係用，但係即係我哋中文就用。好多時我哋會用施捨，唔係就算我哋説話啦，唔好講話。唔係我哋話有時話幫助嘅，我哋都會有時話好多時用我哋幫助嗰啲。施捨其實好貶義，好貶即係咧，即係嗱幫得你幾多幾多啦，施捨俾你啦，即係已經好唔同啊，好貶義啊。不過我覺得猶太人嗰個真係嘅，即係嗰個猶太人嗰個教導係好好嘅，佢教我哋點樣分嘅，即係首先就係。其實神係好好嘅，佢嗰時我睇過本書，即係十一奉獻，佢點解要行？佢就係要你抌咗呢嚿先啊！因為咧，即係俾神嗰，你唔好話施唔施捨啊！因為我哋係唔識，我哋就係唔識去點樣去 management 個錢啊！所以神咧就要你先係學習，因為其實你呢個係俾神，你連呢樣都唔捨得嘅，你唔好講後面。後面嗰啲嘢，你做幾多嘢都係冇用。哇！你去做我做，唔係咯。即係其實都係教會我哋，因為你少咗呢10%，其實你90%都好多。但係你點樣運用呢90%喺你個去用咧？去用咧，即係呢個係因為你嗰個11奉獻係積財富，即係俾。存錢喺存㗎嘛，都係你另外你再施捨窮人，你自己佢有一個 list 㗎，即係你第一就係當然跟住之後就係你嘅 priority 啦，最一定要即係食啊住啊嗰啲，跟住最後你先要排，即係有幾多錢咯。佢係有個 percentage。即係佢有嘅，即係叫你慢慢，有時你會覺得哇，喂整落去我都係存得1蚊啫喎，1蚊去旅行幾時去到？你睇翻轉頭，其實原來條數你就係好多㗎，即係咁樣咯，即係唔係先使未來錢咯？而家美國人即係好多，即係我而家同人哋報稅，我真係覺得美國人係真係好慘咯，750蚊嚇，仲要分期，150蚊一個月都話 bankruptcy 喎，欠750蚊啫喎，即係你就會見到，即係而家即係外國好多嘅 local 啦，即係嗰啲嘅，即係佢哋冇一個存錢嘅嗰啲嘢咧。佢哋係其實好慘嘅，佢哋一冇嘢做死硬嘅，即係好慘咯。即係我覺得真係要去翻神嗰度，第一即係佢係教導我哋先，即係多謝先，你有一個多謝嘅心，你唔好諗住哇係而家就係攞福利都係而家啲人都冇多謝應份嘅，哇你冇啊 cut 啦，哇燥到癲晒啦！所以咧神係即係個教導好嘅，即係俾我哋先係做咗呢個多謝感恩，跟住先至下低。去做一啲嘢咧，會比較係跟住係會係真係原來即係因為我真係曾經真係行過呢條路，我覺得真係幫咗好大，即係幫咗我而家即係唔係話揾好多錢，但係自己懂得去點樣去 manage 啲錢咯。哇喺今日呢個月用大咗咪唔好同人出去，今日人哋約我去街啊！唔好去咯，咁即係你會咁樣係學習 self control 或者乜嘢咯。其實神真係好好嘅，佢俾我哋一個guideline咧係好好嘅。即係你佢話你做善行就係因為你已經富足啦。即係神唔係話你富足，你應俾就俾，你到時會因為你有感恩，你自然就會好有自然嘅心理，你會慢慢，因為都係神俾你嘅。哇！
你有啦，你去即係變咗係，你會好自然就會做到呢樣嘢咯。嗰個係一個感動嚟嘅。紫竹 BMO 有個紫竹俾你嘅幾好喎，教你去儲錢。你每個月入200蚊，佢俾你5蚊利，俾你5蚊利息。200蚊嘅俾你5蚊利息，每個月你入200蚊，佢就再俾5蚊利息。你教你慢慢去儲錢，就係俾你5蚊利息，5蚊利息，5蚊利息。神嘅教導，咁神嘅教導，你淨係俾10%，跟住佢有無窮嘅利息俾你咧，我哋都有陣時都唔捨得，因為我哋睇嘅就係睇到比嗰個好大，但係嗰個10。其實整體嚟講，只係15，我哋 keep 咗9啦。你1同9嘅數字9係大過1嘅，但係就我哋人咯，就睇個比嗰個好大咯，即係就唔會睇自己有嗰個，即係唔會好 appreciate 好珍惜自己有嗰個9咯。當你有咗嗰個頭嗰個咧，你就會慢慢建立到個安全感。因為我哋成日都冇安全感。哇，係。同埋活喺地上就好自然咧，就係即係始終係世界咧。股票跌咗咁多喎，冇咗一半身家咯喎。嗰個安全感係擺錯咗位啊！我哋人都會係個位係擺錯，都一定係擺咗。信馬拉基斯就係咁樣，只要你俾出神就會傾福俾你。都係相信呢句。因為我係呢個計咗11奉獻咁幾十年㗎，由舊開始。我真係睇到㗎，我唔係話邊個邊個，一係我真係睇到真係有固定11奉獻嘅，佢真係你會見到佢越嚟越好係，我會睇到係佢係金錢方面係唔缺少嘅，唔使係啊，我覺得係睇到嘅，係非常明顯嘅。咁呢個其實簡單嚟講係都係同個信心有關咯。即係其實我最近keep 住會靈修嘅一樣嘢就係講緊 faith 信心咧。其實嗰個信心係除咗即係個行動嗰個行動出嚟，呢個係好重要嘅。即係我哋信咗一樣嘢嘅時候，但係我哋信得嚟咧，我哋真係要行動咯。有啲嘢咁即係譬如你講到11嘅時候，但係首先就係個 faith 要喺度，就係我俾咗呢個10，我知道仲有好多個10翻嚟。我唔好講幾多翻嚟先，但係我有好多個10翻嚟，我就信呢樣嘢先咯。冇10翻嚟，總之我俾咗出去，我唔會缺。即係類似就咯，我即係當咁樣嘅心態咯。咁所以其實係個即係好多嘢都係同個信心有關咯。即係我唔係個教導都好重要嘅，因為你有啲人好單純就去做，即係唔一定係即時話就話哇傾天。我做咗成年都未傾天嚟喎，咁你係咪啊？即係一個教導嚟嘅，咪有見咯。唔係有啲人會係好似你講咯，佢係好即係佢係好單純咯。嗰個單純就係佢敬畏神咯。咁神咁樣講，我咪咁樣做咯。佢又冇諗後邊好多其他嘢。佢都唔係嘅，好單純都好難嘅，大佬。我而家我賺1000，我係要1000蚊，我先圍到我，即係我勒住個褲頭過，我都要1000蚊。咁而家我俾咗100蚊出去，我900蚊點過啊？難道你俾個10蚊出嚟，你捨唔捨得？如果我就係個1000蚊，我就係俾100蚊，就係即係如果我只係俾10蚊咧，我發覺係11冇乜唔同嘅，因為我同 Sam 我哋開始真正覺得要11奉獻。你行咗你就覺得冇缺，所以頭先我就係話。唔係㗎，但係你未行咧，你就會覺得你缺。哇！我嗰100蚊攞唔到出嚟喎，攞咗出嚟我就過唔到㗎咯噃。我哋嗰時回想下我哋最窮嘅時候，大家有冇願意分享一下咧？最窮嗰晚我就準備11奉獻嗰時我哋講真，我哋 credit card 係爭7萬多吧。credit card 嘅錢我哋嗰時，所以 before that 我哋真係覺得咁樣Sam 係一家之主嘛。我有時我哋好似信咗住咁多年，應該11奉獻。但係嗰時Sam都話，我哋每個月咁多 credit card 卡數，我哋11奉獻啊！拉尾係真係決定咗嗰時，我奶奶嗰時有病啊咩我哋每個月仲要。嗰個又攞卡出嚟準備，我奶奶要嗰個標靶治療嗰啲藥，你真係嗰時反而先係覺得死就死行，11奉獻就係嗰時我哋開始
灑奉獻。已經爭咁多啦，係，多因為你正常嚟講，平時一個月已經唔夠㗎啦，你咁樣出死入生啊！但係你過咗之後，你發覺好似冇乜，就是冇乜唔同，唔會因為我灑奉獻咗，我真係冇得食飯，又唔會係生活嘅品質上邊係有啲發覺係冇乜唔同，係咯，開始你就OK，然後就開始同神講啦。神啊，我開始灑奉獻咯，捉住神嘅應許啊嘛，到神講你話會咩，就開始真係開始又有多一份工嘅機會啊，又突然間個車 send 嗰個 Porsche 俾個大cargo咁樣 send 由呢度，好似被神咁樣將個車移到旁邊，佢都俾嗰個 cargo 成個逼埋到出咗 highway 咁樣，咁樣嗰個車就一賠咗你2萬蚊係咪？係啦，自己就咁我哋就要 total loss 咁樣，嗰個錢又係攞翻嗰個差5000蚊6,000買翻嚟，咁仲有1萬幾蚊開始還債㗎喎嗰時，就三號開始就真係慢慢 recap 2年喎，差唔多2年喎。有冇對嗰個卡車那個司機說感謝你撞我？沒有，反正還好他們有保險，就神真係有，即係差唔多2年就還債㗎喎。神個祝福係跟住。係啊，真係，所以你話最窮啊嗰時仲唔窮啊？你話我哋真係撲街嗰所謂2000年嗰個一無所有嗰時，翻咗美國仲有一間舊時買嘅屋賣咗，仲有幾萬蚊，其實都唔夠嗰時 credit card 增數咁慘，係嘛？真係㗎。我靠 credit card 賺喺賺出嗰個日子嗰陣時，我應該都仲係有實質嘅。我曾經有呢個即係同佢嗰個咩啊？我哋最窮嗰一段時間就係啱啱嚟咗加州，即係攞住2000蚊，帶住4個細蚊仔開始，由2000蚊開始，真係 credit card 用 credit card。邊個 credit card 唔借 credit card 喺個轉咯，最低你嘅 interest 套一筆錢出嚟先用。所有啲細蚊仔讀書就係靠好彩，即係因為我感恩就係因為我細佬同媽媽幫我擔起民間屋，我哋先至有屋住，如果冇辦法嘅。咁即係之後咧，我真係覺得我俾唔到啊！我哋咁辛苦4個細蚊仔，哇！要我攞住。即係出嚟奉獻，好犀利嘅，即係俾唔到，係俾唔到。咁後尾有一年真係，即係神真係話俾我聽，你俾啊，你試下，就算我哋幾艱難都好，俾少少，你試下踏出嚟，慢慢啦，即係少少，咁啊，跟住再到一個地步咧，就好試下1/10，試下1/10。哇！嗰一年我唔知做乜嘢，我哋個 return income tax 又boom一聲。哇！做咩我哋咁多 return 嘅？咁啊，我哋唔知道原來係即係呢個就係神嘅祝福。自此之後，我哋開始，我仲好記得我問過 Kumpa， 你 Kumpa， 我係要俾佢係稅前嘅稅後，佢就即刻同我講：咁你想神嘅祝福係稅後嘅祝福咧？即係我好記得呢一樣嘢㗎，所以咧我好感恩，即係我同所有啲人都係咁講，你只要你踏出咗呢一步嘅時候，神嘅祝福真係好似打開天窗咁拖嚟喺度。真係啊！同一樣嘢，我嘅阿叔，我嘅叔仔，佢唔係基督徒，佢而家喺泰國，佢好多錢，佢自己單身，佢冇結婚，佢又冇細佬哥，佢好多錢嘅。但係咧，佢就冇咗一種嘅安全感。佢嗰啲成個都係錢唔夠。哇！佢嗰啲 investment， 即係因為嗰啲 statement 全部寄晒嚟我屋企㗎。我就唔會睇佢㗎啦。但係我先生成日叫佢你好，因為佢已經成70幾歲㗎啦，就話你好plan 定嗰啲嘢啦。究竟即係如果你有事嗰陣時，我哋應該點樣做啊？佢成日就話。我唔夠錢㗎，佢驚咩咧？老咗之後，因為佢冇結婚，冇細路，佢冇細路哥，佢將來唔知係咪要用好多錢？老咗之後，即係佢嗰個安全感係冇，同我哋係基督徒係唔同嘅。即係我好感恩咁話俾你聽，我好感恩就係因為神俾咗我哋呢個安全感嚇，即係以20幾年、30年嘅時間，我哋可以係站喺呢個位置上邊。4個仔女個都就係佢嘅恩典，就係因為神嘅祝福。
一樣，係呢個係真係我哋嘅見證。係啊，所以11奉獻亦都係可以呢個 title， 放棄反而贏得更多都可以講。咁我可唔可以再問一個問題？但係乜嘢叫11奉獻咧？11奉獻嘅嗰個所謂嘅11到底係咩？我哋件事牧師啊，呢個金鵬你講嘅時候就係講啊，我哋要11奉獻。但係乜嘢先係最少嘅11啫嘛，係咪啊？唔係，我意思話就係你賺嘅錢，主要係指賺嘅錢。你唔可以有啲人係話我冇錢，咁我可以我喺教會裏邊奉獻啊，呢啲都係11奉獻啦。呢啲算唔算？唔係，我覺得11奉獻咧係每一樣神俾到你嘅祝福，你俾翻出去。神有俾你有入息，你就1/10金錢出去。神俾到你有個好嘅身體，可以做到啲乜嘢，你就俾翻。有另外一個方式，你以感恩嘅心俾翻神。你都有翻工，你好辛苦。including 你唔可以話佢俾你錢，你用第二樣努力嚟俾噶嘛？佢有冇俾你賺錢先？除非嗰個係家庭主婦，佢冇收入，呢啲當然佢冇辦法，佢冇，但係你係有 cash 收到入手噶嘛？係咪啊？你有係把嗰個單啦 amount 嘅 check 入到你個銀行噶嘛？咁啊咪金情咯，所以所有實情係所有嘅祝福。你係1/10翻去，你就唔係話好似話有啲，我俾咗11奉獻啊，我唔使做啦呢啲。你又當好似你個錢去請人。即係將佢簡單化，所有你會明白嘅就係我哋做咗11奉獻。咁而家有啲慈善嘅嘢，你做唔做啊？佢好需要，即係譬如話唔好咁 regular 嗰啲咩慈善，突然之間大地震、大火災或者乜嘢，咁你去唔去幫啊？我做咗11奉獻嘅咯喎，有嗰啲當然係。嗱，其實個就係呢個啦，道理就係咁後面啦，個道理就係咁啦。係啊，即係其實個道理，唔係你後面就係話憐憫窮人咧，譬如你突然大災難，你唔可以話我已經做咗11奉獻啦，我做咗我 part 啦，呢個咪法利賽人啦。係咯，咁你其實仲有你仲有金錢㗎嘛？其實嗰個猶太人咧，佢哋都係嘅，所以猶太人咧，佢嗰時嘅教導係好嘅。你嗰啲人啊，着好似話乞衣咁樣，佢哋都着晒西裝，佢哋係好有尊嚴嘅。你唔好諗住咁樣俾錢好施捨佢，係你佢哋嘅就係話借俾神㗎。借俾神唔係施捨。係啊，佢哋唔係施捨㗎，佢哋嗰啲人嗰啲猶太人，即係做一個乞衣都唔係話爛袋着晒西裝，好有自己嘅尊嚴㗎，即係咁樣㗎。即係你去猶太，即係至少啊！所以神，我咁諗，神俾你所有嘅祝福，你至少俾翻10%，呢個10%呢個11%其實個 minimum。所以我哋 receive 咧，即係如果即係有人 receive 咧，又唔好覺得哇佢睇小我啫，我冇錢咁樣，唔係嘅。猶太人係我今日係乜嘢，就去領受祝福嘅管道嚟㗎嘛。即係但係有時我哋就會覺得連開口會覺得好冇面啫，冇錢，好衰，好似好 low 咁樣，其實唔係嘅。即係但係都要睇你 give 嘅人係咩態度咯。係啊，咁呢個教導所以好似唔係，所以好似今日我突然間，可能我琴日唔夠瞓啦嚇，我都即係好少去即係咁嘅發火喺度啊！之後一陣間佢呼呼喝喝，你冇晒事啊！你冇晒叉，你搞錯。我平時我當唔理嘅，我今唔知對大家我都同佢發火喺度。我之前咪拎過好多拎過啲紙書俾話呢個叉嚟嘅咁樣。哇！我即刻態度咯，個小同志態度。係咪先？即係你需要話，咁而家即係你冇咗錢嚇，冇咗呢樣嘢，麻煩你去即係去補充係咪？哇！啱啱做咗，我今日唔知突然間，哇！我頂佢唔順喎，我都冇得發火。即係所謂態度，即係態度，所以態度嗱呢度仲有講咧，就係話咧，如果你施捨俾人咧，係唔要俾人知道，唔係左手冇俾右手知嘛，要唔好諗住要有個報酬去施捨，因為咧我嗰陣時咧。諗住11奉獻嘅時候話我俾11奉獻嘅時候咧，咁你神咧就會祝福我，即係我個心理就係咁樣。其實後尾咧就改變咗我，你嘅11奉獻唔係話要神祝福㗎，而係你感謝神俾你嘅，而係你去
你去獻上呢啲嘅，即係好似你哋幫計劃嘅，有啲人除咗十一奉獻㗎，你咪話幫助其他啲人嘅，你唔好諗住我幫助佢有個名出咗個名，或者有人會幫，即係讚翻我啊！你真係好咯，你捐咗咁多錢或者乜嘢嘢，唔係，而係即係神就教導我哋，你俾係一個心裏邊俾出嚟，你唔好要求個回報嗰啲咁嘅嘢，呢一個先至係神真係要我哋所能夠學習到嘅嘢。係啊，人哋多謝你就多謝我感謝神啊嘛，唔係。Rebecca， 恭喜你，你個獎賞已經有咗啦！多謝，唔係啊，你攞唔到上面個獎賞啊！你嗰個人冇俾人嚟多謝你，我哋要神多謝我哋。咪又偷咗，哎呀！我偷咗係啊！哇！神一上次卡放好嘅，原來你地下已經地下已經得到啦，馬上就唔使要啦，你唔使要啦咁啊！你交到點樣上去補窿嘅？華帥，你冇聽佢講啊？我冇聽我聽唔到，唔知道。咁係咪應該補嗰個？你唔係要多謝我，你多謝神啊！係啊，冇錯，冇錯，係啊，呢個係神嘅祝福嘅，係啊，係啦，真係嘅，你唔使多謝我，感謝神嘅祝福，亦都可以咁樣，就捧翻個波俾佢，我哋攞上面。捧翻個波俾神啊！嗱，唔該得啦。施比受更為祝福咯，即係呢句係好好嘅。我睇翻第7項就係3個行動，我哋而家走嚟走去淨係第1個嘅，施捨、禱告、禁食。施捨頭先講咗啦，施捨佢講咗好耐啦，我講咗好耐啦，你講到禱告啦，禱告同埋禁食，因為我哋仲有第8個。快啲走。即係其實因為禱告咧都同我當頭先所講嘅施捨一樣，係嘛？即係你就即係好似哇俾人睇到好屬靈㗎，我禱告點屬靈點，其實你禱告又唔應該係咁，係咪？你禱告你同神嘅交通，係咪？你唔係要表現俾人睇。實際3個咧，施捨、禱告、禁食都係要我哋放棄某樣嘢，放棄仲贏得咁多，捨去食嘢。要捨去禁食咯，係啊，所以咪禁食食嘛。我琴日咧，我喺度睇呢個時候咧，我有個感動，我唔知大家有冇即係想話等我翻嚟咧。當然我而家呢段時間我唔可以禁食啊！我啱想問你，我想問你依家應該禁食喎，咪翻嚟你好大鑊喎，你一定係碌落機嗰隻。使你去玩禁食啊！我哋要唔要？即係操練係嘛？操練禁食，1個禮拜1餐。禁食1餐係嘛？1個禮拜1餐啊？好開心啊！呢個做得好犀利㗎，都好犀利㗎，唔習慣首先嘅。1個禮拜1餐先。哦。不過唔係喎，根據專家嗰啲人講咧，禁食咧1個星期禁食1日咧係對身體好嘅。係啊，咁話1日唔係1餐，一日嘅話1日。咁你咁你做唔到嘛？呢個又係好似11奉4，11奉4最低限度1餐，咁你願意1日嘅，咁你咪願意1日，但係 minimum 就1餐咯。係啊，即係我哋啲即刻血糖低唔掂啊！係啊，唔得㗎，有晚餐通常好過早餐。呢啲自己冇理啦，自己決定啦，冇錯。自己決定啦。6月翻嚟，我哋不如咁啦，即係都係如果真係要禁食嘅，就係為到教會啦，即係寫嗰個而家開始，你翻嚟就。你係咪幾時翻嚟？我5月31號，我6月1號翻嚟。我6月1號都暈暈地嘅，可能有個暈機落嘅話唔得嘅喎。你講晒。咁我唔係第一日。佢唔使6月1號我哋就6月開始，即係為教會，即係弟兄姊妹，我哋寫晒喺度。咁就我哋試過啦，有一次有係有一段時間係40日嗰日禱告㗎嘛。但係我想知道你哋即係禁食嚟講，係咪就係用嗰一段時間食飯嗰段時間嚟禱告，抑或我係淨係唔食嘢咁樣？即係我好想，我冇試過禁食，我真係完全唔敢去試禁食，因為一來我又有糖尿病，即係唔受得血糖低，我會暈嚇；二來我又從來未試過嘅呢啲嘢，我又唔敢去試，所以我就唔係話好清楚。我知道話人哋禁食咧，主要咧就係用嗰段時間係
點解你要禁食咧？就希望你用嗰段時間同神特別嘅多嘅交通啊，或者同神為咗呢件事禱告啊，或者咩？係唔係就用禁食嗰一段嘅時間嚟同神講？因為好多個嘅時間可以其實咧，即係當我係禁食嗰陣時候咧，就呢個咧已經我哋即係放低嗰啲嘢，而你唔去同即係神攞翻啲嘢，你冇蝕底先，係咪先？即係我你禁食嗰段時間係，就是嗰餐，即係本係食飯嘅時間，你就開始，唔係你可以預備嗰個你有時間去禱告嘅，因為你安靜嗰段時間你可以，所以有啲人會揀夜晚啦，即係夜晚去禱告。咁有啲人咁食成日咁做嘢咁成日禱告咩？其實係因為其實咧，當你禁食嘅時候咧，就係你因為我哋中意食嘢噶嘛，尤其中意食嘢咧，成日諗有個榴蓮蛋糕，有個呢樣嗰樣，咁你係要即係教導你去同世界有啲分別咗咯。即係 even 你係翻工做嘢，但係你就唔好諗世界嘅嘢啦。咁啊，即係咁樣嘅，即係唔係話用嗰段時間去禱告，係啦，唔一定要需要嘅。我成日真以為你禁食就係，譬如我11點到12點鐘係我嘅 lunch time， 我唔食 lunch， 我係咪一定要係11點到12點鐘嗰段 lunch time 係最緊要訓練我哋可以捨棄一啲嘢，即係為咗神，我哋可以捨。係啦 ，OK， 唉，算啦，即係唔好話咦哇！我為咗神啊！哇！人哋叫我出去食飯啊，好似鬼食泥咁樣，係咪咯？係啊！我禁食啊，唔可以得。哎呀，早知我俾你啦。即係佢只係教導我哋可以為咗神而係戰勝我哋個肉體。係啦。尤其我哋個肉體會肚餓。係啦。我哋去戰勝我哋個肉體。係啦。係啦。咁咯，咁你就係量力而為咯，因為有好多種禁食嘅，即係有啲淨係飲水，有啲唔一定成餐㗎。譬如你好中意食雪糕嘅，咁你咪唔食雪糕咯。即係7日，你7日都唔食雪糕嘅，唔飲咖啡嘅，都係即係你要捨棄一啲嘢，或者你捨棄習慣，係啦，或者你習慣咗一定朝頭早一定有一杯咖啡嘅，咁我為到神，我捨棄咁樣都得。即係佢哋有好多噶嘛，因為嗱，好似食菜你而家講話禁食，你唔係淨係話我禁食祈禱，就我11點到12點係我嘅 lunch time， 我嗰段。你之前 prepare 嗰段時間，咩我 prepare 嗰啲時間 ？prepare 個 meal 啊！即係假如你唔食呢餐，你咪慳埋嗰啲時間咯。唔係噃，我唔食啫，我老公要食噶嘛，我都要整埋俾佢食噶喎。嗰啲要照顧。係啊，我都要照顧我，有時照顧埋啲仔女要同阿爸同老公一齊禁食嗰一餐。即係唔好話，哎呀，老公，我一個為神你都禁食啊！唉，搞掂你啊！你又唔煮啊？有藉口。你仲唔係啊？你唔可以喺屋企煮添啊！係啊！哇，大佬咁鬼香！哦，係啊，係啊。即係你仍然你即係睇下你自己咯，即係你仲可以好香嘅，哇！人哋食咩你都係坐喺度好開心，一樣同人哋談笑風生咁啊！人哋都唔知你禁食㗎。嗱，我都未試過禁食。有唔食嘢嘅時間就有。當我即係集中喺某啲事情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即係唔食都得。其實即係表示咧，我都可以做禁食，啱嘛？只有問題上咧，即係自己個 focus 咧，擺咗邊度？即係我哋當然可以，即係咁我未試過我將我個 focus 擺喺神嗰度，即係可以唔食嘢。我哋都試過冇胃口唔食嘢嗰一餐係咪？但係唔係，我就好多時間，我就係打波，我連飯都唔食啊咁樣，係咪？食咗小早餐到夜晚咁，即係我即係呢啲。但係你唔係為神而唔食咩？我哋禁食係為神而唔食。所以唔係我意思，我冇試過為神禁食啊。係為某啲嘢，係咪？唔食飯，我行公司一路由朝頭早10點鐘行到2點鐘。我未覺得好餓，我未食嘢嘅喎，我唔覺嘅喎。一出 shopping mall 又唔見你話血糖低，又話糖尿病，係啊糖低。我兩條血壓上升啊！嗰隻包我想買，嗰對鞋我又想要，哎呀嗰件衫又想。其實根本就係我哋個魂咧，我哋數控制咗我哋啫嘛，我哋俾佢控制住啫嘛，係咪？即係我哋所以就要將我哋個魂咧縮翻細，俾嗰個靈咧大啲。係啦，收完一日食一餐嘅。
哦，佢健康啲啊嘛，即係每個人好多人佢健康啲嘅。我而家學佢一日都係食一餐先。每個人唔係啊，一樣。好似今日我食咗，今日可能我唔食嘅。好啊，每個人唔同。即係你可以唔係你就係要為神，唔係跟人哋。嗱你做呢樣嘢為到健康嘅，你真係為自己，你唔係為神喎，你為健康喎。健康係係咩？係啊。即係而家就係話，而家我哋話，而家我哋係要為神去做呢樣嘢。即係願唔願意？你願唔願意？即係只不過就係話，原來整體嚟講咧，我哋人基本上咧就可以真係可以食少一餐，食少兩餐嘅。只不過就係我哋嘅focus 擺喺嗰度，你係為自己啊定為神啊？嗱，即係譬如係一個工作狂嘅人，即係譬如我啦嚇，我係可以做到咧，我都唔知要食嘅。總言之，我坐咗公司，跟住就做啦，做，我係唔知道要食嘢嘅。我係唔知道咩嘅，我特登要去食咧就唔係喎，係 lunch time， 我係咪都有半個鐘頭，我攞嚟唞下都好喎，咁就去喎。如果唔係話係咁做係咁做，咁即係話基本上咧，我哋人基本上真係可以唔食嘢。即係你冇分別為聖啊！嗱，好多有啲人係減肥啊，都係唔食嘢㗎。你都係為自己嘅，即係你係咪要做一樣嘢係即係為神？你係為神做呢樣嘢嚇。你今日你都係為你自己嘅健康啊，唔係唔好。即係你減肥都唔係話唔好，你唔食，但係我哋個心有冇話做一樣嘢係為到神去做呢個禁食呢一樣嘢？即係就算禁食嗰陣時，我並不是係去祈禱嘅時候，哪怕我淨係攞本聖經出嚟睇咯，就係嗰一陣。我哋好多時就係懶啦，其實懶啫，藉口就好忙啊，唔得閒或者咩，即係睇都唔睇。咁如果你諗住嗰餐都唔食嘅，你坐喺度做咩？對住個電視機，咁唔對住個電視機咪睇聖經咯。咁咪食完嗰半粒鐘嘅飯，電視機聽到都得嘅一樣啫。即係類似咁嘅意思咯，類似咁嘅意思。咁呢度又講到啦，即係當我哋嘅禱告嗰度就話要即係好深入嘅，你好誠實咁樣，即係可能你有時你自己嘅惡習啦，譬如你抽煙咁樣，譬如啊咁你想戒咗佢嘅，即係即係突然間有一日真係神係感動你嘅。即係有啲人可能毒癮啦，或者抽煙都可能唰一聲話唔，有啲人係唰一聲唔食就唔食啊嘛，我知。咁有啲就係為到自己一啲癮啊，我想即係好多人有啲哇，好似一見到名牌包啊，即係好似忍唔到或者賭啊咁樣，你係真係分為性去，真係呢個時候同神講你嘅真係悔改，唔係叫。你自己都未有悔改嘅心，你叫神幫你喎，你自己都首先你真係好有呢個嘅心去做呢樣嘢咯，唔係咁容易嘅，即係你要即係淨喺神面前即係講一個即係開你個心，有時你自己都你即係我哋要體察自己，可能我哋都唔願意將呢樣嘢講咗出嚟，一陣間神真係到時又唔兌現啦。到時有咩？你可能你都會，我哋都會閉，唔敢求，去同神講呢樣嘢。亦都係話，有時係自己唔敢面對真正嘅自己，冇面對真正嘅自己。有時面對都真正自己受掉話，你睇你幾衰。咁你即係呢一段咧，即係呢個時候咧，就係㗎啦。我就算衰到咁，我哋知道一樣嘢就係神都係咁愛我哋咯。即係呢個當然係教導啦，即係佢都係話你喺我哋生活中，我哋都要即係佢話誠實吐露第74頁，誠實吐露心聲的對象啊，係要真心，係好真心嘅。我哋未必係即係面對神會可能好真心講一啲嘢嘅，唔一定。但係我覺得就比較容易喎。容易喎。我反而就覺得容易喎。即係我覺得對神嘅。因為神唔會嚟控訴我喎，係咪？即係我即係你知人即係個信任係咪？你知即係第二個把口會點？咁你同佢即係咁深入咁即係講晒你自己嘅問題，佢會點啊？係嘛？即係我哋會可能未必我哋會好啲。而神就比較有啲人係好難，有啲人係好難。即係你同神嘅關係好咗，你就會信神。但係有啲人咧，佢仲未同神嘅關係，佢首先要對付
佢自己先，佢自己都接受，佢自己控訴自己。當佢自己控訴自己，佢就會諗神會控訴佢。係啊，即係嗰時候有啲人講，所以一定要即係我好即係啊，即係感恩就冇呢樣嘅即係諗法咯。冇呢樣咯，但係有啲人係有嘅。好，我因為我真係。即係你感恩就係話你可能你喺即係或者地上或者你同父母嘅關係都唔錯，有啲人係同父母嘅關係，佢根本就咩叫爸爸嘅愛，佢都全部未領受過，佢點咁去講啊？即係嗰個即係有啲係會嘅，即係可能我哋信主信咗好耐，即係已經忘記咗嗰個時候，即係我覺得我忘記咗咯，即係覺得係好容易，其實唔係嘅，你嚟面對神要講。即係，所以呢度有講到嘅，即係你係無法承認自己內心嘅真實光景。即係信主耐嘅已經係冇問題，但係即係而家，即係譬如我而家帶一啲新門徒嘅，佢哋真係會面對，即係我哋已經可能過咗去，可能或者本身我哋都係幸福，即係屬於幸福嘅咩？蒙恩，即係同。即係或者國內嚟嗰啲咧，可能佢哋講真，佢哋都未必敢同你真係好，所以我哋對國外人可能有啲有一個無形嘅距離嘅。有埲牆啊嘛。有個牆㗎，你實好做 friend，你都係個無形嘅距離。即係冇。因為佢哋自細係冇神嘅國家，即係有一段時間都係文化洗腦啊！即係佢哋可能佢哋大家咧，即係個文化相同咧，背景咧，即係佢哋可以即係講到嘢，講到內心嘅嘢。但係同我哋外邊嘅人咧，佢始終有埲牆喺度。幾熟都有埲牆㗎。就算佢哋本身 local 嘅，佢哋都唔係一定係。即係佢哋會要真係佢哋會 take more time。就算佢 local 更加唔會講。共產國家出嚟嗰啲係好 self-protected 嘅，因為佢個環境係唔可以信任何人，即係而家出嚟應該會好啲啊！但係佢係個根啊嘛，佢個根喺嗰度，原生家庭喺嗰度，可以話佢錯咯。係啊，我只會另外一個想講嘅就係其實都唔係佢錯嘅，因為佢個環境做到咁。但係又翻轉頭講喎，唔好講。咩共產國家或者咩？我哋而家每個人都有嘅呢啲，其實喺你個神擺喺你嗰個生命入邊，俾你碰到啲乜嘢嘅功課。有啲人都因為太相信朋友，就係死喺朋友度。就係咁，佢會自從嗰次之後咧，佢對人嗰個咧係一定咩嘅。但係咧，即係。咁文明嘅國家都會，就係其實睇每個人嗰個生命嘅時候係點樣樣。但係當要即係遇到呢樣嘢嘅時候，其實諗翻就係點解自己會遇到咯？就係其實神就係想，就係呢個就係你嘅要學嘅嘢。冇，神唔會特登揾鑊嘢俾你試嘅。唔係，我唔係話佢試，而係幫你去學習，因為。我哋人咧，因為我哋人咧好多時就係好乞人憎嘅。嗱，教你啦，呢個咁樣食係好㗎，呢個有健康㗎。你越係咁樣，我就未必肯食，係咪？你一碰到嘅時候咧，你永世都記住㗎，唔得㗎，呢個唔食得㗎，咩㗎？即係係啦，你講得啱。容許呢件事發生，其實就係可能就自己一路都唔為意嘅，就成日都覺得。我好義氣嘅朋友就得啦，好仗義啊，朋友大過天啊，乜嗰啲咁嘅。但係當你碰到嘅時候，你衰咗一次咧，你就自此之後就咩？咁可能就係呢個就係神會用呢樣嘢，就係話俾你知，有陣時就係唔係嘅，即係人真係有好多種。所以呢個就係話我哋嘅教導，即係聖經嘅教導好重要啊！就係神已經話咗俾你聽，人係你係會令你 disappointed 嘅，只有神係啦，冇錯。咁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啲新嘅人嚟講，你都要話俾你聽，唔係佢哋都係受傷害㗎。佢嚟到你，即係佢哋係受傷害而嚟㗎嘛。係啊，即係我哋嘅個真理嘅教導係好重要咯。即係呢個係神讓我哋真係俾我哋學習。邊個諗到學習啫？哇！我信呢個神仲善我嘅，仲要善我，
我哋就係用 positive 啊，唔係啊，神係讓你去經歷，以致你成長。同你抵死啦，仲唔死？唔係，所以應該同神嘅禱告，你係好 honest 嘅 conversation with God， 應該係未必係最好咯。唔係個人可以，但未必有人做。我知道有啲人做，有啲未必有人做得到，因為就係睇佢自己嗰個原生家庭同埋佢被傷害係經歷咗啲乜嘢，每一個人唔同。咁亦都深信神帶每一個人有唔同個階段。好，引到第8章，亦都係。頭先我哋所講呢啲咧，都係又係可以翻去第8章。純潔如精金嘅心，就係我哋要去提煉我哋個心。就係呢啲所有嘅一切呢啲行為，呢啲神嘅帶領都係要練我哋成為精金。又係喎，如果唔係點會用金咧？點解唔用銀？要精金添，24K。同埋我哋嘅 stronghold 啊，係嗰個營壘係啦，個營壘係有講到個營壘。好 pure gold，好難撐 ，pure gold 個營壘係好難撐，要慢慢撐。因為喺度咁，即係跟咗自己咁耐㗎嘛，亦都係我哋自己身體嘅一部分。會唔會嘅離子咧？我有時會諗㗎，係啊，成日見到呢個詞咯。咁樣時我都諗，咁我生命裏邊有咩兒女咧？問神。係咯。真係。有時咁樣，我真係覺得好似我唔覺得有乜嘢。我想冇得食咯，係咪你嘅營壘啊？冇得食。啊？咩意思咧？即係有樣嘢捆綁住你。Hello Kitty，你個放棄唔到嘅。OK，呢個天生我唔覺得捆綁住我啊，嗰個 OK 嘅。係啊。即係冇鬼唔只要冇呢啲魔鬼喺身邊，時日打電話，演咗出相嘅你要唔要啊？你覺得點啊？咁啊？咁咪真係有。我覺得 OK， 我又唔會因為佢我就，譬如我間書房全部係個，但我喺度讀經嗰時，我又完全唔會望住佢，又唔記得，我完全唔會嘅，即係唔會受。咁啊，假如有一日你失晒嗰啲咧？失晒啊！好似佢咧，佢咪被燒晒，我都諗過話，如果被燒晒。我又 OK 嘅，我再買過咯。我哋而家呢個年紀就唔會買，不過都會難過嘅。進步係啊，會心痛唔係啊！而家即係諗翻我一大紮，我而家諗下，有時都一滴眼淚出嚟。有後悔啊！有一滴眼淚。流文大亨係咪需要咁做咧？唔係，即係我已經放咗好多啦！你話，即係而家我仲未。嗰啲我覺得唔放咯，不足以造成是叫做營壘嘅，你嗰啲嘢，嗰啲生嗰啲身外物係嘛？係咯，我係諗緊有乜嘢面子，我又唔覺得我係好面子嘅。我們都是我們身邊的人，或者我身邊嘅人你會覺得我哋成日喺度，你會覺得我嘅營壘係乜嘢？你唔敢身邊啲人，你唔敢。譬如你知道呢一樣嘢係唔好嘅，你唔敢講出嚟，都係你嘅營壘。唔好嘅嘢，唔係啊！你自己你怕得罪人，你會唔會怕得罪人？佢有講佢抱薄皮，我係薄皮，人唔會得罪人，驚得罪人，我覺得又未必，我欺善怕惡。我怕唔係，但係我怕得罪人咧嘅中心，即係個即係我怕得罪人嗰個基本嘅原因。係乜嘢？我唔想有衝突，唔想有衝突嚇，因為我唔中意衝突。因為我會覺得佢有佢嘅原因嘅，佢有佢嘅理由嘅。我唔諒解或者我唔認識佢，咁我唔要有呢啲咁樣，因為我對佢嘅唔認識。而令到就係呢個又唔會阻止到你同神之間關係。唔係咁，我知啊，但係佢頭先咁樣問到係咯，咁我就話我唔係嗱，你會唔會人哋一句咁樣 ？OK， 你唔怕衝突，人哋同你嗰個衝突一句啄落嚟，你有冇唔舒服咯？唔係你唔舒服唔緊要，你會覺得你自己就係我好衰，我做得唔好。嗱，呢個就係一個營壘啊！營壘就係你去塑造你嘅價值。
神做每一樣嘢係美好噶嘛。OK，你要去貶低咗神俾你 OK 嘅，你唔要衝突 ，it's very good character， 好好。但係會唔會人哋一句咁樣舉你即刻撇晒，撇到已經覺得你自己好似好只做咗自己係，你就變咗一個無形嘅自憐就係你嘅型女。即係我意思，你講型女啊嘛，我而家就係用呢樣嘢。你會自憐，你覺得自己好似好慘咁啊，好似覺得好委屈。如果你唔中意衝突唔緊要㗎，你一句啄落嚟，我唔同你衝突，但係唔會影響我。我覺得即係譬如你同人哋唔衝突又係，你又唔想講人哋，即係愛心説誠實話啊嘛，可能未 ready。但係真理，即係有啲就係我哋有時又係傳福音啦，好似即係你有冇大膽去傳福音？裡面點解我哋會話我哋明知傳福音呢個真理係真？點解唔同你講？好嘢點解唔同講？點解一講到食嘢，哇呢間餐廳咁好，你話講到眉飛色舞，一講到傳福音唔敢講，乜嘢阻攔咗你？呢個係咪一個裡面就係有個型女咯？你對神嘅信心係唔夠咯，同埋當然中間就係一個自憐，有啲人有自憐啦，有啲人驕傲啦，型女係一個頑強抵擋神旨意，繼而發展我哋叛逆嘅本性，亦都係個人弱點被聖靈邪惡利用嘅部分。第70譬如小貪心都係型女嚟㗎。你突然間冇人睇到，人可能都有貪念，但係因為我哋信咗主。算啦，即係我哋會俾藉口俾自己貪下啫，少少貪小便宜。係啦，我哋覺得貪小便宜唔係一個唔係好大罪啫，即係呢啲都係型女咯。呢啲都係一個型女咯。嚇，嗰個英文係 strong， 但係 stronghold 都唔識解釋㗎嘛。佢要例子啊嘛，即係我覺得係。即係你覺得我想知啊，我就因為我自己，我諗住或者人哋睇比較了解我嘅人會，你覺得咧？薄皮咯，你俾 excuse 薄皮算係 stronghold 啊？唔係你俾 excuse 你係薄皮咯，即係你起碼如果係真理嗰度你咩薄皮？即係你可以薄皮咧？薄皮就俾人講得㗎嘛？又唔係，就是好容易受傷。散熱，你一唔高興啊或者咩，我面即刻擺出嚟，即係我完全裝唔係薄皮喎。今日仲有咩？呢個叫做呢啲，即係講我啦，呢啲叫做我都係真我。係啦，呢個真，只不過唔係真我都可以成為裝嘅，呢個就係我真我啦。即係譬如好似一定係要我個 way，係咁噶啦，真我係咁，我係咁樣。即係咁樣咯，即係人哋一話到我即係我唔啱或者咩咁，我就 show 咗佢出嚟。咁呢個係呢個你講嗰個薄皮，呢個係你個個性，唔係演嚟。OK，呢個就係你個。係啊，我想知道演嚟係乜嘢，我演嚟係乜嘢，我想要自己好似咩演嚟？咩話？型女啊，係啊，即係我有一埲牆圍繞住我自己，我係好開心㗎，哈哈哈！但係有啲嘢我冇表現出嚟，我後邊嗰個真我哋睇唔到嘅。有啲人係你係睇唔到嘅，呢個所以阻止到我同神之間嘅關係。呢樣嘢咧，如果我哋係觀察咧，你會平時睇到佢無言間爆出嚟嘅一句嘅。有啲人好明顯嘅。好似我咁，我都好明顯，我一發火就 boom，你哋唔出聲，我自己會行開或者係乜嘢。咁阿羅莎娜嘅咧，依家竟然大家攤開講，佢會時時爆一句，我俾人鬧，即係佢會講，我俾人鬧啊，個個都鬧我，咁我聽到喎，我會反省，我死啦，我係咪又鬧咗佢喺邊度？即係我哋旁邊嘅人，咁邊個鬧佢咧？但係佢又講唔到出嚟喎。即係依家咁樣講下，即係講嘅。咁我咧嚇，我咧，你俾我感覺到嘅就係講有啲佢係嗰個喳喳林啦嗰啲，
咁我就會分析呢個人做咩係嗱聲啊，做咩佢會咁急性，會咁燥或者係乜嘢？嗰啲係好細嘅裏邊，要佢自己，但係佢未講出佢自己係 how she feel。但係阿羅莎娜嘅係好明顯嘅，佢係潛意識裏邊佢會爆一句出嚟，但係佢又講唔到俾我哋聽喎，因為佢唔想 confrontation， 佢唔想同人有衝突，所以變咗佢就壓抑咗自己。但係呢個係佢嘅感覺嚟嘅，我俾人鬧。咁我作為朋友旁邊嘅，我小心啲，因為我哋好陽光嘅，好容易吉傷人，我哋都唔知。我哋呢啲，我哋有嘢就爆啦，我面就係咁大，我眼就係咁大碌，點啊？咁我即係我哋有呢個優勢，我哋砰出咗嚟啦。但係唔代表我哋啱。係。我哋已經得罪咗，但係我哋強勢，哇！知你我又去走得住啦。但係性格唔同啊嘛，咁每個人有去，但係我有我自己傷心嘅地方嘅喎。我呢排我都自己喺度洗我講，有冇人發現我洗碗嘅咧？有冇人發現我自己煮嘢嘅咧？咁樣會㗎，我真係好老實咁樣講。我做一個服侍，哎呀，我哋神知道咪得咯。有時係咁，咪自己同你講，繼續行落去，要放翻歸零。我同 Ada 都嗌過交，感恩我哋講出我哋嘅感覺出嚟，大家知道啦，更加之了解，即係一齊咁樣行。所以阿羅莎娜嗰個就好明顯嘅，俾人鬧，想關心，但係你又唔可以問佢喎。即係咪佢係性格唔一樣？係啦，但係呢個係一個求救嘅呼號嚟㗎。但係有冇人去關心到佢咧？但係邊個可以去同佢講咧？咁我嘅俾人鬧，我冇講一定係同周邊講。係啊。咁但係你嗰個公司上邊出，你個感覺就係即係我係去到一個點。變咗我就會出得出咯，但係咧，我基本上咧係真係我真係唔中意，我真係就係好驚。所以係啦嗱，即係好似嗱講起咁呢個係咪叫做雙號咧？Maybe。如果我阻礙到你同神嘅關係，阻礙到你同神嘅關係啦，就會係主要係。唔係最，但係點樣破壞到你嘅形象？你覺得個形象啊？即係譬如for example，我冇咗呢樣嘢，譬如我又係工作狂嚟㗎嘛。哇！突然間角色俾咗呢個人做，我會謝晒咁，即係覺得哇冇價值，冇咗個價值喺度。你自己驚咗嗰個。呢個就係你嘅 stronghold 啦。唔緊要喎，仍然佢仲我可能我會諗仲好，哇！呢個老細真係好啊，體貼我攞走我啲嘢做。但係有啲人唔係嘅喎，哇喺即係點講啊？公司係準備。可能唔要我咯，可能我而家年紀冇咯喎。我冇價值啊！有冇搞錯？攞咗我啲嘢俾人做，即係你就冇嗰種安全感。咁你可能即係公司好多啦，即係我又唔放俾你做啊，唔教你啦，你自己去忙啊。呢個係我哋嘅，即係我哋嘅唔安全感。唔安全感都係一個 strong。一個 strong。係啦，應該係講唔安全感。呢度又提翻去，我呢個句就係喺營壘中罪惡同埋錯誤嘅習慣。習慣就係錯誤嘅習慣，都係一個喺我哋嘅個性中根深蒂固。各種強迫同埋成癮行為都係生命中邪惡營壘嘅證據。咩啊？成癮。你英文係咩啊？嗰個各種強迫和成癮行為，睇英文，即係佢 stronghold 嗰度解釋。The spirit of rebellion has set up stronghold against God that must be identified, dismantled, and cleared out of the life of a disciple. 即係你哋講嗰個係咩嚟㗎？ In this area, sin. In this area, sins and wrong habits becomes sins. And rooted in our personalities. 平 gamble 嗰啲係 stronghold 嚟啦，有個癮嘅。呢個就我明顯呢樣嘢。嗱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咧就周不時喺即係我自己即係會喺度即係反思咁。我 stronghold 我係咪呢樣嘢咧？因為我本身真係好中意打golf 嘅嚇，好中意打 golf 嚇。但如果呢樣嘢，佢就先期打波。唔係，即係有時候即係我覺得我自己打golf多過愛神喎，但係我又冇話放低神啦，我都即係打完golf，我都翻返神嘅身邊咁樣。
咁其實呢樣嘢係我有啲掙扎。喂，呢樣係咪真會成係我嘅 stronghold 咧？因為你又唔係日日打。啊！但係我有諗下，神亦都係允許我做啲我中意做嘅嘢㗎，係咪先？嗱呢個咧，連我最中意做嘅嘢都攞走啊咁樣。控訴咯，即係譬如你翻開教會突然間唔翻，哇！今日想話去即係攤唞下，我又冇呢啲哇！嘢係咪？好多嘅，哇！你又唔屬神啊！你好多有感覺。其實係自己諗喎。嗱，講翻你嗰個 stronghold 同埋成唔成癮咧，就好似我講翻，我好中意打牌。我以前咧，我禮拜一就要 set up 我禮拜六嘅牌局。我禮拜一 set 唔到咧，我就成嗰幾日咧係唔開心嘅。嗱，呢個就 stronghold 啦，呢個已經成癮啦。OK， 因為我係唔舒服嘅。我禮拜六嗰個牌局 set up 唔到嘅咧，我係嗰幾日係囉囉攣嘅。這個就說，呢個就係個形成人心思嘅戰場不斷。我好中意睇 Joyce。講翻頭先講嗌交啊，我同佢嗌過交。有一日我同阿 Winnie 嗌交，但我哋兩個嗌完咧，我想到嗱係咪我唔應該同佢嗌交啊？大佬我係神嘅兒女㗎嘛，佢未信主㗎嘛，係咪好失見證啊？但係我嗌完交翻嚟，我揸車，我打電話俾佢，我話 Winnie， 我好開心啊！嗱，今日我哋嗌交，我好開心同佢嗌交，因為我哋大家將我哋真嘅 feeling 講咗出嚟。仲有我同另外一個我個，即係佢對我好好，但係咧。我同佢咧有啲乜嘢有啲乜嘢唔係叫衝突，即係有啲乜嘢唔咩咧？我想同佢講咧，佢一個以神多啦，我冇辦法將我心入邊嘅講出嚟。咁佢又用佢個方式嚟了解我，所以我同佢咧，即係有係好多乜嘢嘅。佢做啲嘢，我又覺得唔乜嘢，咁佢就覺得我做啲嘢多啲啊，即係好多，但係我哋講唔到啊，因為我每次我哋去任忙，我每次想同佢講，佢即係講佢聽我個 feeling 係咁樣你做，佢一句 Lisa 咁我冇嘢講。咁有時我講佢啲乜嘢，即係我講話你咁樣做我嘅，佢就唔出聲，唔答我。咁我唔知點諗。可能佢係嗰隻中意同你鬧交嘅人咯。唔係佢唔鬧就係鬧。佢認為佢自己智慧好高。唔係就係佢唔鬧，所以佢又唔明我又唔明佢。但係當我同阿 Winnie 鬧咗之後咧，我好開心。因為我哋大家更加了解大家。我哋要學習咧，接受對方所講嘅，相信佢。你想多啦。OK。因為我屋企有幾隻咧係咁樣嘅，我家族裏邊，OK，即係點講？幾個？幾隻啊？得咁隻？呢個係壞嘅習慣啦。你想唔想食橙啊？It's OK。乜嘢叫 It's OK 啊？嗱，呢句説話我都明㗎，呢個大家都明啊，係咪啊？It's OK。咁我就會問佢，咁即係食嘅話唔食啫？我真係係咪？我做埋俾你啦！你唔了解我啊！咁即係點啊？你食定唔食定我呢？俾你搬啊！係咪先？我做唔到啊！你個咖啡，喂，你咖啡唔好再飲晒啦，仲要唔要飲㗎？你返屋企係嘛？我做嗰隻咯，明唔明啊？但係後尾我學習咯。你講 OK 㗎嘛？我哋依家成家人出去食飯咯，我約咗阿 Sam 佢哋出去食飯咯。我聽日你要唔要去啊？你返屋企？去啊唔去啊？咁我咪上車咯。10、9、8出嚟炒車走。5、4、3、2、1，走。你屋企，你慢慢喺屋企咯，係咪啊？我學習接受咯。我仲有我家姐都係嗰隻啊。但係照英文嚟講，It's OK 回答咗係唔去啦，我唔使啦，我唔去啦，係咪？照英文嚟講，我 base 上呢樣嘢，我講我係It's OK，如果係我，即代表我係啦，我頂唔順，我即係有時阿香咁即係去，點解唔去？係啊，即係我要一個答案，我唔係話唔好意思啊，我唔係鬼佬啊，我係嘛，我係唐人嚟㗎。即係我需要嘅係定唔係？我啲細路仔，我講嗱，你老媽子我係唐人嚟㗎嚇，
你哋嘅 English culture， 阿仔佢哋都有好似你咁樣解釋過。Sometimes it means like you know。Sometime。Sometime。Sometimes it means this。 For me, yes or no。係啊。To avoid conflict，OK？即係我啲仔。唔係你 OK 㗎，你咁樣佢講，因為有時啲僆仔，尤其而家年青人咧，問佢問，係縮下個。係啊，佢而家係講緊佢屋企嗰幾隻。唔係，真係都會。唔係我同我家姐啲女溝通咧，我都話。即係要溝通。咁究竟係我唔明白你個身體動作。所以正話 base 上去嗰個 friend， 咁你選擇係你，仲要唔要呢個 friend？ 即係佢講你成多啦，咁我就係仍然攞，或者我冇所謂㗎，我 I still want you。我仲會黐埋你，大氣。冇啊！我嗰時我就得係未咩轉身啊，華麗咁轉身行去 OK， 但係我入邊咧就係啦。但係你要攞走呢樣嘢咯，攞走自己手咯，即係又海鮮嚟就行出一步咯。依家我就係啦，我跟住嗰邊又冇事，係啦，或者佢真係咪上面啲課好啲咧，保修你個心咁嘅時候啦。因為我們點解係咪覺得你而家態度溫柔好多咧？咪就係幾可愛。我自己覺得冇㗎，而家係要你哋覺得啫，OK。所以會有進步嘅空間。係啦，我哋仍然要去做我而家仲喺度練緊金，OK，將嗰啲雜質攞走。就你變24K 㗎好啊！你而家真係16啫，邊度錯？喺邊？得，繼續，你哋冇咧抽筋啊？你是腿的，把它拉直啊！拉咩？拉這個手不能拉。得啦，你哋講啦，繼續。你邊隻腳？左腳係咪？右腳伸左手，伸隻左手上嚟。得啦，你照講，繼續，冇拖延時間。好。OK， 差唔多啦，係嘛？所以呢個 part 係第一個 part 咯喎，完咗咯喎。第八啊，part one 完咗喎。所以 part one 係主要係Part one 係講咩咧？天國嘅門徒佢個大前提係有機嘅增長係咪？但是點解你天國你去翻第一步嘅？唔係，係話要 part one 係天國嘅門徒，做啲百貨。天國門徒就係品質你要食係點啊？喺呢度我真係我同阿 Cat 我打唔入阿 Cat 嘅心態嘅，我唔明佢講乜，唔明嘅。咩意思啊？即係我唔係好明阿 Cat 嘅，即係仲有平時我哋仲有嘅相處嘅空間嘅。而家係有埲牆嘅，即係你仲未到嗌交嘅程度。未到。等你嗌交嘅程度，嗌交嘅程度就佢唔同我嗌，表示就係咯。唔係他不配。我哋好明白啊，襟排啊，我哋即係佢啲關係咧，當佢哇同啲好笑口笑面嘅時候咧，即係表示咧佢同佢關係一啲都唔深。唔係太好係啊！一啲都唔深。客氣嗰陣啫，唔係。佢同你黑面嘅時候，表示佢同你關係咧已經好惡。係啊，其實我都想問翻一句咧，點解你哋大家都覺得鬧交係好㗎？其實鬧交係好嘅。唔係你將你唔係你鬧交鬧完你要可以成翻更好嘅朋友咧，呢個係。你鬧交到激到你先會講出真話。真心你係鬧交嘅時候真係講嘅説話好難聽。有時我哋又唔會鬧建設性嘅，有條尖你唔會咁樣又未到嗰個程度，你可能同最親嘅譬如 Raymond 你哋嗌交，你會講到好難聽，但係你同我哋你嘛。哦，你唔對住我同 Michael Wing 都冇鬧交嘅，高提高少少，因為冇講話啊嘛，係啦，受傷害，頭高少少嘅唔會嘅喎，但係你唔好人身攻擊就得啦。你但係我想話俾你知，相嗌唔好口係真嘅。我哋因為咧，即係整體嚟講，當你血氣始終係血氣，你真係嬲嘅時候，你真係去鬧嘅時候咧，你講得啱咯，大家都講得啱。鬧嘅時候係講緊真心話，咁嗰個真心話咧，其實就係你入邊可能對呢個人或者對呢件事，你係跟住你講咗出嚟嗰句説話咧，係你自己嘅諗嘅嘢嚟嘅，你講得出嚟嘅，聽嗰個人咧。
你呢一句咧講出嚟咧係一刀插死咗呢個人㗎。嗱，你唔係鬧交都有好多程度嘅。咁咪就係咯，你講嗰種鬧交啊，即係人身攻擊嗰種啦。但係我哋鬧我哋基督徒嗌教導咧係唔係嘛？我哋我哋唔係想對方死啊嘛。我哋係將呢件事將真心嘅即係好唔需要過濾，嗱就將我哋實邊嘅諗法咁我可唔可以用另外一種咁樣嘅咧？唔係鬧交，只不過就好好地大家坐低傾偈。可以，可以，可以啊！嗱，你講我咧，我一路都同神祈禱咧，就係我只係需要一個朋友咧，係好好地坐喺度嘅時候咧，當我有事嘅時候或者我可以同佢係可以交心，我唔一定要鬧嘅。你聽我講，即係唔同咯。我哋所以我就話個性唔同，所以我就話成長嗰個點解你哋個個都覺得鬧交係最好？我係唔 get 咯。但唔會 looking for it，就是我不會特登係會，梗係會 looking for it。當事情壞到喺我嚟講就停喺度先，避添停喺度先。嗱，你啱啱講，我係同神講緊，我想要一個唔好似佢哋咁樣嗌交，而可以交。No，我唔係話唔要佢哋啲人，我只係話你想要一個我只係想要一個係可以靜靜地大家雙方都能夠交心嘅朋友。但係你會發覺，反而你遇到啲人會個個都唔係。你其實身邊已經俾咗好多個你，我想講，個個都要鬧交，因為人哋忍到最後，因為你次次你係冇，因為你唔放啊嘛，所以對住你嗰個人就係一路忍到最後點唔信對住你只好鬧交，只好爆出嚟。但係咪真係因為我覺得係你激到佢？譬如你棟起嗰牌，我今日就會有呢個感覺，想同你咁樣，你明唔明啊？最可能會有啲事俾我，因為我哋講好嘅，點解你一路都冇做咧？就係咁啦，真心對，其實嗰種都係真心嘅對話。鬧交嗱，呢個就係我想表達咯。其實當你一個朋友，你好 care 佢，或者你想去關心佢，你只不過哪怕是一個電話約下佢出嚟，咪好好地傾偈咯。佢要同你講咩，你咪聽咯。我有啲咩嘅時候，我咪會揾呢個人，佢願意去聽咯。咁咪唔係每個人你有冇呢個人咯？每個人個性唔同嘅，即係鬧交咯。點解要鬧交？咁或者你只係揾一個 listener。係啊，但係你 listener， 但係 listener 我都要，但係我都要，唔係我都要，即係唔係我係佢嘅 listener， 佢亦都係我嘅 listener 嘛。即係我只係唔係因為人與人相處係要互相啊嘛。你而家就係揾一個，你就係揾咗個 listener。咁唔係。你錯咗，我想講嘅就係，我只係話唔明白點解你哋都會覺得大家彼此鬧交咧？因為我哋揾到我哋自己，你嗱容許我講，你嗰個係你好 strong 嘅一個 expectation。This is Rosanna So as a 知心友。我有唔需要，我想話俾你知，我有。Good，只不過就話，但係我只不過就話，我只不過係唔明白， get 唔到點解我哋 get 唔到點解，不過係可能唔同咯。譬如我所經歷過，因為咁樣滾，我所經歷過鬧交之後和好，係啦，之後係非常之好嘅，係明白，係仲明白過對方。 get 到個 point，我哋已經知道啦。我同湯朋友係㗎，嬲到激到我嗰次，哇心真係會心臟痛啊！有一次俾佢激到。係啊，但係之後做幾次之後，你會發覺個感情係 good 嘅。咁你仲原來係咁樣嘅樹㗎，你會 get 到佢原來係咁諗嘅。OK。咁但係好似話傾偈都可以知道原來你咁諗嘅。咁我哋呢啲嘭嘭聲㗎嘛，一講我講你兩句唔勸你唔聽，我同你講你咁啊，你仍然唔咩有咪白咁，但係我又知道，我又可以接受，因為佢知我係為佢好㗎嘛。佢係我係想打醒佢嘛，咁假講極你都唔醒，吊起嚟扮我冇咁好耐性再去罵你嘅諗法可能真係要遇到一個同你嘅諗法先成到你所謂嘅嗰個好 OK 唔得咧咁樣。但係多數啲人會用捱交快咯，真係。同埋身邊嘅人，你嗰個都啱嘅，但係即係唔係話唔係講你唔係。每個人嘅相處方式唔一樣。唔係
當然我呢個當然明，所以我想了解下點解你哋會覺得鬧交係 OK 咯？我哋扮㗎嘛，係咁扮咯，係咯。你有時我可能覺得議論啊，係啊，議論即係極冇用嗱咁又好聽啲啊，咁又容易接受。即係我哋都係議論啫。但係我哋議論，但係我哋大聲咗，你咪覺得係嗌交，我哋我哋大聲交㗎嘛，歸根到底，最主要你開心就好。咁每個人都係咁嘅，只不過就係話真係只不過就係話大家我都係嗰句，可能大家都係覺得我錯啦，我都係嗰句。唔係，又嚟啦，唔係又嚟話唔嚟，但係我只不過嗰句，我都係以一個尊重去彼此大家，即係我會尊重你哋咁嘅形式，我只係想知道。我只係想去了解點解你哋個心態係覺得鬧交係唔係，我唔係話鬧交，我哋係唔係特登鬧交，不過如果去到個溝通方式，我哋係溝通方式喺爭論到某一個點嗰陣時，就大家唔需要去偽裝，就心理諗你我。你聽啊！我就咁樣講，但係聽日仍然因為我想另外講咧，從聖經上邊咧，喺耶穌嚟講咧，佢基本上咧係因為耶穌係最聖潔、最 holy、最咩嘅，咁其實咧可以話佢係冇乜脾氣，但係難道佢唔想鬧任何一個人咩？佢實耶穌嚟講，唯一會真係鬧交發大脾氣嘅，只係喺嗰個聖殿，但係佢其他嗰啲，難道佢一路行嘅時候，佢冇聽到人哋鬧佢？佢個愛係非常之強，我哋唔教，我哋係我就，所以我只不過呢點，我只係啱啱咁樣諗到帶翻出嚟。唔係嗰個表達溫柔，唔係溫柔係只係帶出嚟。喺聖經嗰度咧，唔係溫柔係非常好嘅，但係一定咧有一樣嘢就係話你唔表達你個 emotion 出嚟，你嘅真我唔係真愛，係你個 emotion 啊，唔代表你。冇咁噶，冇咁。即係唔代表你認同佢嘅講嘢，即係你可能你唔認同，只不過你尊重，溫柔，我尊重你，我尊重你。其實你唔認同嘅喎，但係你係因為我尊重你嘅感受，我尊重你嘅感受。其實慢慢你會會逼到你自己係覺得唔係喎。如果你一直尊重你係仍然個心都好冇事嘅一樣你。呢種咧係非常好，因為呢種就係耶穌嘅心啦。你可以包容到佢咁樣，但係我啲性格冇啊嘛，所以咪好咯。唔係，我明。又講翻，好似今日阿 Raymond 叔點解會爆咧？係啊，但係好真實，佢就係好真實講出嚟，係咪？佢忍咗好耐啦。OK， 係咪？呢個咪就係等於我嗰日講咯，佢就話。每個人都有個底線咯。當佢已經去到我嘅底線嘅時候，我就知道我要停咯。咁我嘅停嘅就係我嘅選擇嘅做法，就係我對住呢個人，我唔會特別去孭佢，但係我亦都唔會特別要好特別去尊重佢或者咩。總言之就係咁啦。咁但係因為我嘅底線去到嗰位，你假如你做到你嘅底線係咁嘅位，你唔去向人爆，你去神爆。係啊 ，very good。我係做呢樣嘢咋。但係我哋做唔到啦，我哋控制唔到。唔係翻到，我哋就仍然唔係，即係好似阿 Raymond 叔今日，佢忍唔到呢一步，佢去神嗰度爆，佢即刻要喺人面前爆咯，係咪？咁你做到忍到去到神面前爆，係 good 㗎。因為我唔係話，即係我係話點解我會咁樣做到咧？其實都係翻轉頭，就係因為我真係唔喜歡吵鬧，所以我就寧願，即係所以點解我頭先都係話點解會做唔到咧？你同神講好 honest 咁同佢講，都不知幾開心啊！係啊，咁你真係 very good 啦，但係最緊要你冇苦毒喺入邊咯。係啦，冇苦毒就即係，所以我係唔明白點解即係你會話佢啲人真係做唔到嘅，但我係唔明咯。我希望有一日做到咯，係咪？但係我今日我唔爆你㗎，我苦毒我喺入邊，我先係你有快樂，唔係一定有。我俾人我認識過好多個人，佢可以同國內人可能同你交心，佢唔會同中國子人，因為佢哋係曾經受到傷痛。我當你好朋友，到時利害關係真係出埋地。所以你問，如果你真係識落嗰啲國內人啊，
佢哋嗰種啊，你好大部分啦，係啦，sorry，大部分佢亦都係俾，所以點解話中國人而家都係㗎，好興㗎，中國人就要食中國人咯。即係嗰個問題就係話佢哋個呢個係佢嘅謀，佢哋連自己人都唔信，因為佢哋就係中國人就呃中國人，所以變咗你個好好朋友仲衰，第日一有利害衝突，佢起晒你，話你乜嘢咪起晒你。但係即係譬如即係我哋呢啲啦，即係我唔係話清高，因為我哋嘅文化冇俾人哋迫害到係咁樣，我哋冇經歷。係啦，我哋係冇經歷，所以咧佢哋嗰埲牆係大過我哋嗰埲牆嘅，我哋嗰埲牆。因為我哋大家知道中國教育就係爹親娘親不及無主直親，係咪先？所以佢哋會有分愛爸爸、分愛媽媽、只愛國家。所以我媽嗰陣時解放後咧就唔逼我翻學啦，任由我四圍飛啦。點解？叫我翻學就只要國家，唔要爸爸，唔要媽媽咯。黨啊嘛，俾洗腦咯。洗腦咯。因為我睇翻呢度，我問下阿 Rebecca， 相對嚟講咧喺我哋當中都算温柔啊。有冇同你老公起過爭執？或者唔同你嗌交？少，我哋好少話。但你會唔會大聲？你會大聲同佢講嘢㗎嘛？係咪？即係一有咩事咧，我係第一個唔出聲嘅。我唔出聲我就走，即係行開。咁佢就知道有事啦。佢就我唔開心，咁佢通常就係第一個會嚟同我道歉。咁呢一樣咧係佢嘅優點嚟嘅，佢自己都知道我，即係我之後就算係我唔啱或者我唔啱咧，都有時少少，即係。但係你唔會嘈佢？少比較少。我自己唔出聲。我唔出聲啊！阿 Ann 咧，阿 Ann 你都係一樣。同我老公打交，我就去出街㗎，出街出到朝頭早出到夜晚先翻嚟。係啊，我每次唔出，就係一個星期都唔同佢傾偈嘅，一句話都唔講嘅。講咩都要低頭。就算我錯，我都唔認錯。係我都係好笑，即係我知道我錯，咁我先生會嚟第一個會同我道歉。咁後面我即係我自己都知道自己錯，咁佢道咗歉，我就話我自己係唔啱先嘅。咁佢亦都好拋喎，佢自己佢就成日同即係嗰時鬼佬嗰一團㗎。唔理邊個錯，我都要去認錯。係啊，佢個老婆咧永遠係啱嘅。即係成日都話交啊，係咁永遠都係啱。咁所以咧，你哋要尊重下老婆，即係所以我哋就變咗好少嗌交。唔係，我覺得係新咗個環境啦，但係就我唔係話嗌交梗係會好唔舒服啦。嗌完之後，即係唔好嘅，即係絕對，即係我所謂嘅拗交係。即係我哋一種相處嘅方式，唔可以話即係有時真係激到有時爆味。即係好唔開心嘅，因為有啲人唔係㗎嘛，唔係好似我哋咁嘅真係嗌多兩句出手添㗎嘛。嗰啲咁嘅係咪先？係㗎，即到咗嗌交有時爭執，即係大家講。其實呢啲係睇對象，好普遍㗎。其實呢個血氣嚟㗎，因為你其實真係。嬲起上嚟咧，你嘅血氣咧，你嘅控制你真係我哋 set 就嚟咗嗰個嗌交。唔係嘅，我哋就拌嘴啊，我哋就拌嘴。而且我哋知道個性，譬如我知道佢係咩，佢係咩 personality 係點樣嘅，去到咩程度，我哋大家係可以 handle，然後大家係冇問題。所以我哋中文有咩叫一言不合大打出手就咁，好多會咁嘅。唔會突然間而家同邊個？你唔好忘記喎。喺仇敵嚟講，就係咁樣嘅時候，今鋪你哋下一鋪就再越撩越咩嘅。喺仇敵嚟講，就係咁樣會撩起咯。係啊，你哋會覺得就係所以咁嘅性格，所以你嗌咗交之後，你要 make sure 你哋真係有和好咯。係啦，但係知道㗎。係啊，但係所以唔係隨便揾人嗌交嘅，你會知道對方係知道，我都知道，但係我只係想講嘅就係話喺仇敵嚟講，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機會咯。Of course，係啊 ，yes，係啊，但係你咩嘢都唔出聲，你就係咁樣咩？重大啊！嗰個唔一定㗎，唔一定㗎。即係我覺得反而唔得。我學習到嘅係真係，我只係每次有啲咩嘅，我都係祈禱同神傾嘅。OK，咁就係你其實同人傾，但係人哋你對人，你有冇俾人了解到你個內心世界咧？人哋要唔要嚟了解我嘅內心世界咧？其實我會自己
會知道嘅，因為當呢個人係咪真係你個朋友咧，其實你係知嘅，即係容許你自己都問心諗下，你身邊有10數個朋友，你係會知道入邊10個人咧，一定有1同10嘅，你一定有一個係1。咁但係我都要同佢相處過，我先知道。冇錯，所以我咪就係話，我要呢啲係自己會知，要交流過你先。但係呢個係你會自己會知嘅，即係我只係想講就係話，神嘅教導都係一樣嘅啫，即係唔係要我哋要有智慧，並不是需要將所有嘅嘢你都係掏心掏肺或者即係真係睇人嘅。因為呢個每個人個個性，每個人個咩嘢冇啱冇錯，冇啱冇錯，係睇每個人點樣帶。咁或者我係平平凡，有一日神就俾我扮到可以撞。聖經裏邊都有一隻阿雷子啦，嗱冇錯啦，冇啦，我今朝知道啦。OK，雷子啊，彼得後尾好辛苦噶嘛，好慘。彼得唔係彼得，另外仲有一個。即係咁啊，平平凡嘅話，即係呢啲就係每一個人神俾佢命定所要行嘅咯，即係。無需喺呢個度邊個啱邊個錯，只不過係話我哋相處嗰個形式 so far 係咁，咁亦都提醒即係唔係話可以成日咁嗌交，唔係，我就唔係，即係話某一個位我開心就係至少大家將心裏入邊個話講咗出嚟，大家更深嘅了解大家啫，就唔係話好似你想像中嗰種，所以同埋我就好辛苦就係你究竟我做呢樣嘢？你覺得做得啱唔啱，或者有冇抵觸你唔出聲，我唔知噶嘛，我唔知你個底線喺邊度噶嘛。咁下次我又行埋啲，你又唔出聲，我再下次行埋啲，到某咗你砰一聲，你話我踩你底線喎，咁我好難接受噶嘛，係咪先啊？即係每個人相處嘅方式唔同咯。咁啊，我哋咪早啲講啊！呢個已經我唔開心啦，即係要話俾人聽。我唔開心啦，係啦。話俾人聽。你唔好話係咁，下次你即係唔好踩我呢個。或者唔好用咁嘅語氣對我。係啦。係啦，冇咁嘅態度。唔可以講幾句英文嘅中間咁樣。唔可以講，It's okay。有人係即係整啲警告嘛？嗱，你唔好整啲英文，最乞人憎啊！咁咪知咯，咪喺佢面前一講。即係話你一路你冇事我神神對我啊，都唔當我朋友啊！我而家盡量，我知㗎啦，我盡量好啲㗎啦，即係我盡量改緊㗎啦。3點幾我又係啦，同埋即係 realize 自己。我哋而家練緊精，我哋而家咪練緊金咯，喺金嗰度要俾火燒㗎嘛，咁嗰啲雜質先出嚟。咩程度下？譬如你好攰嗰時候咧，你自己要停一停，因為你好攰咧，你耐性係就係好似今日咁啦，佢就係攰啦，就平時都好忍得啊，小紅姐，今日就唔忍得啦，齊都會咁咯。人哋一睇你下唔忍得，佢就受傷害啦。唔知你噶嘛，本來就冇事嘅，啱啱就係你喺度。紅姐係一睇人恰啫，佢哋唔係應該調翻轉頭講，我哋個心唔好咁容易去受傷，保守自己個心，若然相信佢講嘅每一句説話係為我好嘅，自我反省嘅，係睇人恰嘅。嚇，係啊，咪知佢性格，知道咗我哋咪唔使受傷，係嘛？我教阿 Raymond 同阿 Rosanna assign 一個 job 俾佢。下次你去 check 下嗰啲紙巾啊、spoon 啊夠唔夠講俾我知先。我唔會。你冇捉蟲，冇捉蟲啊！喂，做咩呢度仲有阿羅莎娜呢度仲有2隻杯喎？個碗唔夠，個碟唔夠。做咩呢度仲有一個烹嘅咁？佢成間教會同你 check 晒你個大鑊。跟住。一間佢跪嗰啲廁所。係啦，廁又唔見咗。我反而係擔心呢樣啫，即係如果我 assign 嘅話唔得，我打開呢個櫃有10包匙羹。OK， 我分一包你哋我攞啲花屋企先。你而家得翻5包到咋嚇咁樣樣。唔係，我冇叫你 assign 俾佢攞啊，係 assign 俾佢講仲有幾多啊？提醒你啫。我一包啱啱我要到。我都話今日咧，今日睇張佢出嚟個攞咗大包嘢，我咗翻屋企，我女翻去食。佢喺呢度行出嚟。拎翻佢食，我話邊個車你啊？我司機車我。
好啊。跟住頭先，大家又下班入嚟攞嘢食。小紅啫。你唔係攞嘢？祈禱啦，我哋祈禱啦，祈禱交俾神，呢個真係交俾神。我今日個個都趕住走。真係主耶穌，講咗邊個講？真係主耶穌俾我哋好開心咁樣，我哋即係大家唔係鬧交，係溫嗰啲愛心唔係嗰啲聲大嗰啲嘢 calm down 啲。係嘅，知錯。唔係，就溫柔啲。嗰啲唔出聲嘅，我哋要讓嗰啲唔出聲嘅多啲去表達佢裏邊嘅感有時搏起啊，忍唔到嘅喎。而家搏什麼起啊？都生唔出啊，後期啊。讓我哋咧，即係都係彼此了解大家，我哋都係神啊！我哋喺呢個門徒訓嘅學習當中，就係俾我哋真係煉金啊！俾神塑造成為一個器皿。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融洽嘅喺度講解啊！每一次上堂係開心嘅，係領受到神你嘅祝福嘅。多謝你，禱告奉主耶穌得聖名下咩？有冇做呢個嘢？認識佢。今日我個袋，我今日又唔記得帶電話。喺邊度啊？係咪呢個掣啊？阿 Rose 好大佬，未屙，未屙。哎呀，今日 Michael 鬧緊你啊！冇啊，佢都未鬧到尾都未。Michael 你冇聽佢講。哦，喺呢度。Rose 話嗰張。